澳門係中國東南邊嘅一座沿海城市，地處珠江口西岸，包括北邊同中國相接嘅澳門半島，同埋經人工填海連接而成嘅路氹城。根據澳門統計暨普查局2014年嘅資料，總面積為30.3平方公里。澳門至少有6000幾年嘅歷史，係歐洲喺中國第一個，亦都係最後一個據點。大約喺1553年左右，葡萄牙人就開始喺澳門定居。中國人同葡萄牙人共同生活喺呢個小城入邊，長達442年。澳門又有天主聖名之城嘅稱號。大三巴牌坊一直係澳門嘅傳統地標。喺2005年，同澳門歷史城區嘅其他文物成為聯合國世界文化遺產。大三巴牌坊係天主之母教堂嘅正前壁嘅遺址。天主之母教堂又叫做聖保祿教堂，屬於聖保祿學院，係遠東地區第一所嘅西式大學。學院嘅主要任務係培養傳教士到中國、日本同埋東南亞等地傳教。聖保祿教堂由1583年開始興建，由意大利耶穌會傳教士卡洛斯·斯皮諾拉神父設計。教堂先後經歷咗3次嘅大火燒毀，喺1602年重建。教堂前壁同埋石階喺1604年完成。1835年嘅火災燒毀咗教堂，只剩下前壁同埋石階，成為現時嘅模樣。由於教堂前壁同中國嘅牌坊相似，所以稱之為大三巴牌坊。大三巴牌坊由花崗岩建成，高25.5米，闊23米，總共分成5層，屬於巴洛克風格建築。巴洛克風格係建基於文藝復興嘅建築風格，加上華麗誇張嘅細節，而且使用大量嘅雕刻作為裝飾。最底一層有3個入口同埋10支愛奧尼亞式支柱，正門上方刻有 Mater Dei 解作母親的，左右2個小門上方刻有 IHS 嘅浮雕圖案。IHS 係耶穌會嘅會徽。第2層牆壁由10支科林新式支柱同埋3個窗口組成，窗楣上都有7朵玫瑰花浮雕裝飾。中間主窗口旁邊分別有2條柱，而2條柱中間就用咗棕櫚樹作為裝飾，左右對稱，兩邊嘅柱間分別設有壁龕，分別放置咗4位天主教聖人嘅銅像。第3層係裝飾最豐富嘅一層，並開始收分。正中央設有一個拱形壁龕，裏面放置咗聖母升天銅像。兩側各有3個天使浮雕，天使奏樂歡慶。天使嘅周圍有牡丹同埋莫邪谷浮雕，象徵中國同葡國。中央部分有6支混合式壁柱，兩側以方尖柱代替壁柱，柱間均以淺浮雕作為裝飾。左邊係智慧之樹，旁邊係一隻7頭怪獸，怪獸上方有一個聖母浮雕，旁邊就刻有中文聖母搭龍頭嘅字樣，而右邊對稱位置上面則刻有精神之泉。再往右有一隻西式帆船，上方有海星聖母浮雕，右邊係一個橫躺住嘅骷髏浮雕，腳邊刻有中文字念死者無畏罪。左邊亦都係一個橫躺住嘅魔鬼浮雕，中文就係鬼是有人為惡，藉此警惕世人遠離犯罪。最外側嘅2塊牆身係2條帶有圓頂嘅方尖柱，左邊牆身刻有鴿子，鴿子下方有一個開啟嘅門，而右手邊
則係被兩支箭交叉穿插嘅皇冠。佢嘅下方嘅門緊閉，寓意世人應該追求信仰嘅心靈富足，而唔係權勢嘅物慾。第四層正中央係耶穌聖龕，兩邊分別刻有耶穌受難時候用嘅刑具。往外由4支混合式壁柱組成，左右兩柱之間刻有天使淺浮雕點綴。天使兩手環抱十字架同埋木柱，最外側有弧形山牆。第5層亦都係最頂嘅一層，係一個三角形嘅山花，中間有一隻銅鴿，作為聖靈嘅象徵。頂部設有十字架。另外值得一提嘅係喺3、4層兩側各設有一個乳漏。乳漏又稱滴水嘴獸，一般係雕刻成動物或者鬼怪嘅模樣，作用係用於將屋頂流落嚟嘅雨水通過嘴上嘅洞排出，以免雨水沿住建築物嘅牆壁流落嚟，可以防止雨水侵蝕牆壁石塊之間嘅砂漿。大三巴嘅乳漏設計成中國傳統舞獅造型嘅獅子，係世界上極為少見嘅。大家可以從大三巴嘅建築風格了解到澳門作為一個中西文化交融嘅城市嘅特色。除咗大三巴之外，澳門仲有好多歷史建築物，大家可以去發掘睇下。